機場啦！耶！戴上了小口罩。戴上小口罩，濟州之旅結束。提一提大家，退稅話5號門入嚟左邊就係個退稅 counter 啦。佢用嗰啲機嚟退稅，跟住 scan 完 passport 同嗰張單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就 OK 咗，就去過安檢。過安檢去16號登機口度攞翻啲錢。走啦，我哋搭 Jin Air， 應該仲未開 check in 啊，有啲早。仍然沉重待我整理天氣。飛機包走去上海。行李嘅規定同埋隨身行李嘅規定，一人淨係帶一件10 kg 嘅隨身行李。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遠在歲月如歌。春秋航空霸佔咗一個機場全部春秋喎，誇張。咁就嘅飛機，哇！呢個機場好難去影到出邊啲嘢，夜晚全部反光啊！佢個位置停得又好奇怪。何時放鬆我自己，才能花天酒地抱着你，我説過係咯，我以為佢會俾張大嘅我哋。還是你如重溫往日遊記，但會否疲倦了嬉戲？係一部10幾歲嘅飛機，舊嘅737。737-800，10幾歲都年紀都唔細。
사진 여러 번 안녕하십니까? 全部都係乜乜乜。 사진 여러분은 지스타워의 speaking. Welcome aboard Chileo. This flight is bound for San Pedro International Airport. We are present at 7,000. 衝喺呢個衝到可以咁喐。靠枕係幾做穿嘅，但冇一條嗰個靠枕啊，所以有會穿到啲啦，對稱少少。上咗手嘅人留低個頭字。廁所好細啦，洗得身洗得但係好乾淨，好整潔喎。OK 喎，你今日注意班機都保持得好乾淨，非常之好啊！佢大塊鏡。嘅聲浪都比較大，引擎聲都幾嘈。然之後咧，我俾佢嗰個安全帶嗰個燈嗰個嚇親幾次，超大聲，心夢超大聲。landing 到拍好位用咗25分鐘，而家仲喺度等緊落機。到咗上海啦，你覺得真航空嘅呢個細飛機好唔好？佢係一個好屈質嘅位喺嗰邊工作都 OK， 不過航程好短啦，所以其實都 OK 嘅，1個鐘頭就到啦。4個鐘係攞命啲。4個鐘係攞命啲，係啊，佢比較逼狹少少，同埋張凳都唔係好舒服，同埋個頭都冇得枕住咯。係啊，但係佢航程真係短，1個鐘頭其實真係可以接受咯。係啊，價錢平就得㗎啦，我覺得。幾錢話？幾百蚊咯，好似我唔記得啦，要上網 check 翻。反正價錢 OK 嘅，可以接受，同埋佢有包行李啦，一人可以包15 kg。呢個春秋嘅話就要自己仲要俾錢買行李。我哋幾多個行李？一個8 kg，一個12 kg，所以都好鬆裕，唔好狂買。好啦，結束，拜拜。記得3年。